咁我姓劉嘅，咁就40-50歲啦。其實就從事呢個嘅寫字樓文職工作。咁就23年尾嗰個檢查咧，就發現其中個癌嗰個指數咧就高咗。咁於是乎都有尋求過醫生意見啦。咁醫生咧就話其實我都開始要考慮食藥啦。但係醫生咧就話，就算我改善咗嗰個飲食同埋運動習慣咧，都唔會有咩大幫助嘅。因為佢覺得呢個係我嘅家族遺傳。食西藥，我最驚就係嗰個長期要服用啦，咁有個依賴性喺度啦，同埋我驚有副作用嘅。其實我都有上網做過一啲研究嘅，咁我都知地呢個納豆紅谷係有幫助啦。有朋友亦都推介呢個降醇縮俾我嘅，就發現其實似乎成分都幾天然嘅嚇，咁都可以值得一試咯。但係當時咧就有個日本嘅著名牌子咧就驗出咗有個有害嘅成分，咁於是乎我就真係更加謹慎咗啦。咁就見到降醇就出咗呢一個嘅化驗報告，咁於是乎加埋我朋友啲分享啦，用家真實嘅分享啦，咁我就覺得可以安心食用咯。咁其實都好開心嘅，同埋都有少少 surprise 啦。咁即係當然食咗之後都明顯見到個指數係即係全面變好咗啦。咁同埋嗰個壞指數真係跌咗嘅。咁所以我都好想分享翻俾自己身邊啲朋友咯。